大家好啊！又嚟咗一套新鮮滾熱辣嘅單位嗱，黃小姐嘅話咧，今日嚟到我哋嘅核正東寶灣山崎呢邊去同大家介紹一套面積非常之大嘅單位嚇，68平方，但係佢嘅呢個朝向嘅話咧就係西南方向啦。嗱，首先我哋可以望到外海嘅呢啲海景啦，平時周到我哋可以見到有好多遊輪啊、遊艇啊出海嘅，包括我哋呢個海灣大橋下邊東寶灣自己嘅呢個海灘啦，嗱。嚟到海灘呢度隔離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遊艇碼頭，所以呢邊嘅話咧叫做係直線嘅呢幾個景觀，我哋呢一套單位全部都可以望得到嘅。山崎嘅話咧，佢嘅樓齡就會比較新淨啦。露台嘅話咧，闊度係去到6米，所以而家嘅話咧，基本上我哋東寶灣嘅呢啲戶型唔需要攞尺就可以度到噶啦。呢一套單位嘅話咧，業主自己喺露台呢邊加咗一部分嘅呢個風窗，因為佢個露台闊度係去到咗6米，所以嘅話咧，佢平時有人客有朋友過嚟嘅話咧，覺得冇一個屬於佢獨立嘅呢個位置，所以佢係喺呢度窗簾啊呢啲全部都裝咗噶啦。嗱，我哋平時如果係有朋友過嚟間唔中去咁樣去住一下嘅話咧，佢個窗簾係咁樣可以拉過嚟嘅，跟住呢個嘅話咧係2下1嘅梳化床嚟嘅，可以拉過嚟，跟住嘅話咧就相當於有自己嘅一個私人嘅位置啦。跟住嗱，從我哋呢個位置咧。佢呢邊就又冇風嘅，佢呢個門嘅話咧，就原本都係發展商佢嘅呢個趟門嚟嘅，所以呢個要同大家去講翻。68平方嘅話咧，佢個開間係去到咗6米，裏邊嘅話咧，首先嗱，從我哋嘅呢個位置嚟講起，非常之闊，大開間，而且呢種戶型嘅話咧，我哋之前賣咗之後嘅話咧就。冇同樣嘅戶型放盤啦，除非係低少少樓層嘅，呢個都有同大家去講翻。咁呢一套嘅話咧，佢嘅樓層會比較高，而且呢邊佢嘅呢個樓齡會比較新淨啦。所以山崎嘅話咧，大家唔好睇嗰個地磚黑紋蚊嚇，呢種嘅話咧係進口地膠，佢係分分鐘鐘比我哋4期嗰啲瓷磚啊、地磚啊，佢嘅成本會更加高嘅。譬如我哋嘅回南天、落雨天，佢嘅呢啲地磚嘅話咧唔會潮濕，唔會話發毛，唔會話線嚇，所以嘅話咧，大家可以放心去使用嚇。呢一套單位嘅話咧，亦都係好多觀眾朋友比較中意嘅呢種大開間，冇一個玻璃房。跟住裏邊嘅話咧，我哋可以見到1張1.2米嘅床，1張1.5米嘅床，一大一細。佢業主買翻過嚟都係度假住嘅，間唔中翻嚟，但係嘅話咧都好長時間冇翻過嚟去住啦。咁山崎呢邊嘅話咧，仲有一個最大嘅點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係大到可以做一間房嘅，係完全冇問題嘅。嗱，我而家嘅話咧就冇開到燈，佢裏邊嘅話咧其實都冇做過任何嘅呢個改造。呢個位置可以擺浴缸，你亦都可以將個洗衣機擺喺嚟呢邊，咁就唔需要擺喺露台，風吹日曬。跟住洗手盆啊、座廁，包括我哋淋浴嘅位置。呢個洗手間嘅話咧，佢嘅面積係去到咗差唔多接近8個平方，所以嘅話咧，正常一套90平方嘅一個房間嘅面積，所以嘅話咧叫做係洗手間好似一間房一樣。嗱，房間、客廳嘅位置，跟住你睇翻你自己想要將個餐廳擺喺邊度，其實都 OK。因為呢種戶型嘅話咧，佢係非常之好改造嘅。嗱，再嚟翻我哋入戶嘅呢邊嘅話咧，就開放式嘅廚房，跟住呢個位置咧，我哋後期係可以做翻個鞋櫃啦，或者將個雪櫃嵌入式擺喺你呢個位置，或者係做翻個餐邊櫃都冇問題嘅。對面咧就係開放式嘅廚房，簡單嘅蒸煮1日3餐係冇問題嘅，就睇翻你自己想點樣去利用翻。嗱，呢一套單位咧最大嘅仲有一個點咧就係，我哋有啲業主咧會喺呢度裝翻一個我哋嘅紗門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翻個細細嘅鞋櫃，跟住對面嘅話咧就正好可以望到我哋後邊嘅呢個元寶山嘅呢個山景啦，跟住我哋自己小區裏邊嘅呢個登山道，全部都可以望到晒嘅。嗱，開門入到單位裏邊嘅話咧，就係望山望海咁樣嘅一個景觀啦。咁業主嘅話咧，就部分地方做咗些少嘅改造，咁其他嘅話咧就全部都係保留原樣，就冇點樣去改嘅。整體嚟講，單位嘅話咧，本身山崎佢嘅樓齡就會比較新淨，所以佢呢一套單位都算係 keep 得比較新淨嘅。呢種單位原業主買翻過嚟嘅話咧，佢個價錢都接近80萬左右，所以現時嘅話咧，呢一套單位業主佢放盤出嚟係22萬8千。咁
咁我覺得呢一套單位嘅性價比都算 OK，因為樓下嘅話咧，我哋有一套嗰個樓層低少少嘅，佢都要218000，咁我加多1萬，揀多個高10幾層嘅單位，咪更加好，個景觀又會更加好啲，更加開揚啲，係嘛？咁所以嘅話咧，如果係大家近排喺度等緊我哋山崎呢種大開間、非常之開揚景觀嘅單位嘅話咧，就千祈唔好錯過呢一套單位，因為嘅話咧，時隔幾個月先出咗嚟，因為舊年嘅話咧，呢種大開間嘅單位基本上就同一時間12月份啊、1月份就已經全部賣晒㗎啦。咁所以而家嘅話咧，又出咗一套咁樣嘅單位，我覺得係值得大家去認真去睇一睇呢一套嘅單位嚟嘅嚇。咁成套單位就已經同大家分享完啦。如果大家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可以掃視頻上方二維碼，或者想了解我哋東寶灣嘅呢啲交通啊、生活配套啊、方式啊，咁你都可以添加黃小姐嘅聯絡方式。黃小姐嘅話咧都可以話俾你知，生活係東寶灣嘅小貼士嚇。咁成套單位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期再見咯，拜拜。就